Hello，大家好，嚟到第10集嘅的士日誌啊。咁今日就12月2號嘅星期二嚟嘅。咁而家呢個時間大約係7點15分左右。咁因為時間有限啦，平時我收工都成5、6點鐘啊，咁翻到屋企可以剪片嘅時間都唔係好多。咁中間亦都有啲片要出啦，所以就未必做到每日收工之後就出到一條即日嘅片嘅，可能要第二日先出到。咁今日開工上車咧，就有支預約 order 就7點半嘅，咁喺呢個粉嶺華明村，咁啊天明閘口就喺機場。因為我去到咧，咁都仲有成5分鐘，咁嗰個位都好難擺車啊，好多車嗰個鐘數都上落嘅。咁我就匿喺和合石迴旋處嗰度等到差唔多夠鐘先過去啦。夠鐘啦，就過返去閘口啦，都唔使1分鐘嘅時間就返到去噶啦。咁其實去到佢係要搭半嘅，咁我但係結果咧就成40分先落到嚟嘅，咁我就將呢一度咧就加速咗再幾倍。咁啊，終於等到佢嚟啦，咁啊上車，咁我哋今次就行大欖隧道青馬大橋嗰邊入去機場嘅。咁呢啲鐘數啊，返工返學嘅繁忙時間啦，咁基本上喺呢一邊起步去東涌機場嘅咧，都係行大欖噶啦。因為行屯門咧，喺屯門公路嗰度咧就非常之塞車嘅，通常要搭飛機嗰啲乘客都唔會駁噶啦，都寧願行條穩陣啲嘅路線。咁大欖咧係咪絕對穩陣咧？都唔一定嘅，咁只不過嗰個速度就一定會快過屯門噶啦，除非你真係唔好彩遇到意外，咁就真係冇辦法噶啦。所以喺之前嘅影片都有試過 po 一啲乘客趕唔到飛機啊，趕到甩碌咁嘅情況嘅，所以大家去機場要搭飛機嘅話，真係寧願預多少少時間，都好過遇到意外嗰陣時不知所措啦。咁今日條大欖隧道嗰個情況又都幾好喎，比平時冇咁多車喎，亦都冇喺收費亭就開始有塞車嗰個情況，都非常之暢通，直接入到隧道，甚至乎出隧道都冇乜太大嘅阻滯，亦都唔係感覺到個流量好大。咁啊喺粉嶺起步都係20分鐘左右都出到大欖啦。咁出咗大欖之後，平時呢個位都已經塞嘅，今日都冇塞車。咁啊，但係前邊就喺呢度上青馬橋嗰陣時咧，就遇到啲問題啦，開始就塞車喎。咁就平時呢個位就應該唔會咁樣塞法嘅，咁就唔知前邊發生咩事。咁啊，沿路一路塞，其實行嘅佢就唔係停喺度，不過就龜速咁樣啦，躝下躝下咁啊，前邊慢線係有問題嘅。哦，有架的士喺度，唔知係壞咗定係撞咗啦。咁啊過咗之後咧，咁就沿路都暢通噶啦，就冇大問題出現嘅。咁早上呢個時段，亦都應該都係算係最多人去機場嗰個時間嘅。其實都遇過無數次，好多呢個鐘數趕飛機嘅人，就遇正喺呢個北大嶼山公路有交通意外嗰陣時，真係有啲麻煩，因為你基本上都冇其他路線可以替代到啊，除非你喺屯門嗰邊過嚟啦，不過屯門都係塞車嘅。咁另外入邊咧，愉景灣嗰度有條小路嘅，不過上次又試過個情況，連裏邊都撞埋咧，咁就真係大鑊啦。咁而家個時間就係8點半左右啦，咁樣機場落完客，咁其實呢個鐘數我自己嚟到機場咧都諗唔到可以做啲咩。我自己咧就好怕塞車嘅，所以真係冇乜地方可以選擇嘅。咁我如果唔塞車嘅路線，基本上啊，就係去沙田區啦。咁啊都冇乜選擇，過海又好塞，油尖旺又好塞，龍翔道又驚有事，咁我都係去食嘢先啦。咁啊食完嘢再出發啦，而家就係9點零鐘嘅時候，咁啊揾嘢做。咁我咧就本身就諗住去呢個東涌地鐵站嗰度睇下條隊啊排到幾長啦，咁啊一路聽我打一路排隊。咁啊，行下行下咧，就有柯打啦，咁就喺呢個東涌富東村就去九龍灣嘅。咁富東咧，其實都係喺地鐵站嘅對面嘅啫。咁就呢個燈口，我哋右轉。咁上車嘅位置咧，有啲人就會喺轉咗右之後嗰個閘口，即係呢個位啦，又或者再直入去到停車場有個 P 字牌嘅。咁今次我哋就喺停車場嗰度上，咁呢度有半個鐘免費嘅。咁其實我又都唔係好清楚個 P 字擺喺邊嘅，我有嚟過，我唔記得。咁我所以咧就轉咗個圈，我先揾到。咁我上咗客啦，咁我哋就離開富東村啦。咁我出咗閘之後咧，就轉左嚟緊支燈口，再轉左咧，
咁就會出翻警署嗰條直路啦。咁呢度再左轉直去咧，就會去翻大迴旋處噶啦。咁呢度就係其中一個落翻高速嘅出口啦。咁我沿住北大嶼山公路咁樣去啦，咁跟住就會行翻長青隧道，再落去呈祥道、龍翔道咁樣去九龍灣嘅。咁9點幾呢啲時間正常就問題都唔太大嘅，都係嗰句啦，除非撞咗嘅啫。咁就交通都大致都算正常，都係多車嘅啫。咁啊嚟到差唔多落呈祥道嗰三號幹線喺度，就都幾多車喎，落去嗰個出口就冇撞車嘅，咁就即係純粹係多車嘅啫。咁啊攝下攝下咁啊入到嚟。咁呢度一落咧就呈祥道啦，咁呢度就係迎輝台啦。咁啊，再呢度前啲就係明愛啦，對面其實都已經塞晒車啦，唔知做咩事，可能撞咗。咁啊嚟到呢度筆架山，咁我哋再沿路去咧就會嚟到豐力樓啦。咁呢幾個位置聽交通消息都成日聽到噶啦。咁啊去到而家呢度都差唔多到黃大仙啦，咁個交通都係暢通嘅，都正常嘅。咁啊嚟到呢度開始就有啲塞啦，鑽石山。咁通常前面塞都係塞彩虹橋嗰個位置啦，因為有交匯處啦。咁通常都比較繁忙，都預咗噶啦，咁都算唔錯噶啦，起碼都識喐嘅。咁今次我嘅目的地就係淘大花園啦，所以我一定係要上彩虹橋，仲要行彩虹橋嘅左線落觀塘方向嘅。咁就係最塞嗰段嚟噶啦。咁啊離開咗，咁我哋攞晒大咗就入咗呢個淘大花園嘅範圍。咁落咗客啦，咁我跟住自己嘅習慣呢，就會去揾個地方擺擺低先。咁其實呢個地方如果跑柯打嘅話都幾好掟嘅，四通八達。咁我就呢度轉翻左，再轉翻左，呢度淘大的士站啦。咁我會去翻福淘街嘅。咁啊停低咗一陣揾緊嘢做啦。咁我就揾到支預約就將軍澳起步就去機場嘅。咁時間都充裕啦，咁我都唔使太趕嘅，可以慢慢過去都得啦。咁有啲人都有個問題嘅，就係哇，你去到咁遠去攞一支柯打做咪好蝕。咁其實的士個氣錢就好平嘅啫。咁因為其實揾客都唔係容易啊，你個街道揾一個遞手啊，排的士站啊，都唔係容易嘅。所以我寧願花啲時間跑去嗰個目的地度上個客，做一支比較有保證嘅柯打，好過喺條街度無了期咁樣碌嚟碌去，咁可能到最後都得幾十蚊咁樣，咁都係計數嘅啫。咁當然係咪得一個做法先揾到錢咁啊？絕對唔係啦，出邊亦都有好多高手可以唔用 Apps 啊，又或者淨係用一個 Apps，都可以做到一條好可觀嘅數字嘅。咁每個人嘅標準都唔一樣啊。咁我自己就有能力選擇嘅話，我就比較中意做啲自己中意做嘅嘢嘅啫。咁唔係話我其他嘢唔做嘅，都唔係嘅。其實我自己都好睇心情嘅。有時候做 order 做到悶咧，我都會拎起個旗仔咧去揾啲街客碌下嘅。咁我自己咧舉得起嗰個旗仔碌咧，上得車就都去噶啦，我都唔會叫人哋落翻車嘅，去邊都好。咁如果你係覺得自己個時間唔許可去某一個地方嘅話咧，我建議你就唔好亂咁上客啦。咁你始終個人上咗車，你都唔好意思叫人哋落車啦。咁個法例上亦都係唔容許嘅。所以如果自己係有保留嘅話咧，就唔好立亂上街客啦。咁始終揸得的士做得呢一行，都要守翻呢一行嘅規矩嘅。咁你上得客，咁你又有晒心理準備，你邊度都要去噶啦。如果你係唔想去某一啲地方嘅話咧，我就建議你都係冚翻住個旗啦，就唔好問都唔好問啦。上得就唔好問。咁你話交更時間咧，好多時都有啲行家都想話揾唔揾到啲附近嘅，咁啊做埋佢啦咁樣。咁乘客嗰啲時間都相對係難揾車嘅，老實講，咁都唔係去得遠。咁如果大家傾得到嘅，我覺得係冇問題嘅。咁當然係唔鼓勵問咗啱做先俾佢上車呢個風氣啦。咁話咁快咧，就又返到嚟青馬大橋啦，又入去呢個機場方向。咁都係同一個路段啦，亦都冇乜特別交通情況嘅，咁我就將佢超級加速
一段時間啦。咁啊嚟到機場啦，咁其實機場落客區一號客運大樓就分4個區嘅，咁通常都會按翻個乘客坐邊一個 airline 就去睇下喺邊一個區落嘅。咁當然記唔到太多啦，咁航空公司實在太多啦。咁通常香港人最熱門嘅就係國泰啦、CX 啦，就會喺第一區嗰度落啦。咁另外 UO 即係 Hong Kong Express 咧，就會喺第四區嘅。咁 Hong Kong Airline 即係廚差咧，都係喺第四區嘅。咁通常都係呢幾個噶啦。咁啊落咗客之後咧，本身咧隔離有個老友就話有啲愉景灣翻去粉嶺嘅喎。咁我就佢等到我咪去咯，諗住都去嘅。咁啊，但係去下自己有個熟客就 call 車就機場翻去粉嶺嘅坪輋嘅。咁佢話：喂，你調翻轉啦，你做翻呢支啦，近啲咁樣。咁佢就叫我做翻呢支，咁我就梗係做翻支近嘅啦。咁就嚟到呢個機場一號停車場啦，咁我就停喺度等一等個客先。咁而家呢個一號停車場 call 車上客嗰個位，其實就劃咗啲位係專嚟俾車隊車，就專係上落用嘅。咁盡可能都唔好走入去嗰個區域入邊上落啦，因為有可能就會俾人舉報要抄牌嘅。咁我自己就未遇過啦，咁啊大家留意翻啦。咁影響基本上不大嘅，咁你都係喺隔離嗰度上嘅啫，行多2步嘅啫。咁我哋翻粉嶺，今次就會去坪輋嘅大棠湖啦，咁就會行屯赤隧道、元朗公路、新田公路咁樣翻去嘅。咁啊，出呢個屯赤隧道啦，咁出咗之後，我哋要攞晒左線咁啊，因為就唔使經迴旋處噶啦。咁我哋就入黃珠路，咁但係迴旋處右轉嗰個位就係直入去曾咀啦、環保園啦嗰啲地方嘅。咁呢度黃珠路平時交通都可能會有啲繁忙啊，咁今日都 OK。咁我哋落到嚟屯門公路，經過咗市中心嗰個位置噶啦。咁我哋前邊咧就挨右邊2條線，又係上呢個元朗公路啦。咁就一路向住呢個上水方向出發啦。咁我頭經過呢個天水圍嘅。咁啊，講翻頭先黃珠路嗰個位置，其實本身就係行50嘅，即係臨落屯門公路之前都係，但係上邊天橋嗰一橛龍富路嗰度附近咧就改翻做70嘅。咁啊，嗰個位來回都有快相機啦，可能有啲人都唔係好知道，原來改翻個時速，同埋有啲唔係好習慣嘅。咁啊，希望佢改完之後個交通嘅即係有改善啦，等啲車唔好行得咁慢。咁而家咧都嚟到新田公路噶啦，過咗落馬洲嗰個位置噶啦。咁我哋今次去坪輋大棠湖咧，我都有問過乘客嘅，究竟係行舊路定係行龍山隧道啦？咁乘客就話行龍山隧道嘅。咁龍山隧道應該就一定係最快噶啦，但係會唔會遠咗咧？就真係唔係好清楚啊。因為如果行舊路嘅話，我哋頭先就要行呢個雞嶺迴旋處，跟住沿住馬適路嗰個方向行到盡頭，再左轉經過皇后山，再入去呢個青山公路嘅。咁如果行嗰度咧，個燈位咧就非常之多，就一定唔夠呢度快噶啦。但係會唔會短啲咧？我就都唔係好肯定。咁出去龍山就靠左落迴旋處，一落咧轉右嗰個牌坊就已經係大棠湖噶啦。其實呢條村都幾好行嘅已經。咁記得如果大家要經龍山入坪輋嘅話，入隧道之前一定要攞左線入啊！如果唔係行咗右線咧，你係落唔到嚟迴旋處去坪輋嘅。咁啊落咗客之後就掉頭翻出去粉嶺方向揾嘢做啦。咁我本來就係諗住去上水寶永路嗰度去個廁所先嘅。咁啊行下，咁啊嚟到差唔多雞嶺呢個位置，咁啊撳到支柯打喺惠翠花園嗰度上車。咁惠翠就其實我哋頭先嗰個位置要攞左線，咁啊冇辦法攞右線，咁又喺寶永路掉頭。咁啊嚟到呢度就係吉祥街嘅惠翠花園啦。咁今次呢個乘客就係去中環嘅。咁今次咧就會行呢個吐露港，跟住行獅隧、紅隧咁樣去呢個中環嘅。咁因為今次就係去中環嘅冠軍大廈咧，即係花旗中銀嗰一邊嘅。咁行紅隧咧就順路啲嘅。咁而家呢個鐘數紅隧都唔塞車噶啦。其實自從三隧分流之後，嗰個情況就相對改善咗好多嘅。
咁私家車就按時段嚟收費啦，咁的士就劃一3條隧道，任何時段都係25蚊嘅，所以基本上而家過海嘅乘客都係 concern 嘅時間多過個價錢嘅，咁始終隧道費一樣啦，咁行第二條隧道嗰個路線都唔係多到好多錢嘅啫，最緊要就快。話咁快就嚟到紅隧啦，咁啊一腳油就可以穿過埋條紅隧添，非常暢通。咁啊嚟到告士打道咁啊呢個軍器廠街警察總部對出啊就例牌都塞噶啦，因為上紅棉路啊得一條線嘅啫。咁其實去到呢個位咧，我就行錯咗嘅，我應該喺呢度出嘅，咁啊經中銀嗰度轉左，咁就係花旗嘅，咁但係我就太耐冇嚟啦，記錯咗路口，咁我就喺呢個位度 U 翻轉頭，咁就喺翻花旗呢一個位度上翻嚟。咁其實有 Google Map 咧就教我喺美利酒店嗰度轉添嘅，咁就我就唔知啱唔啱啦。不過以我嘅認知，花旗就喺我頭先嗰個位嗰度落先係嘅。咁啊落咗下之後咧，就幾次都去唔到廁所啦。咁我就嚟到駱克道呢個位置有個遊樂場隔離有個廁所嘅。咁啊呢個時候咧，咁啊其實有支 order 就係港澳碼頭就去機場嘅。咁我嗱嗱臨去完廁所之後就跑翻上車就衝過去港澳碼頭啦。咁我自從搬咗入新界住之後咧，開工就真係少咗嚟港島嘅，尤其是灣仔、銅鑼灣區呢啲中心地帶啦，同埋油尖旺呢啲區域，我自己本身都係少接觸啲嘅，因為實在太多車、太多燈啦，我就好怕，所以都係敬而遠之嘅。咁我有啲低估咗嗰個駱克道嗰個塞車嗰個時間嘅，咁就趕頭趕命啦。咁啊嚟到呢度就見盞盞燈都要停，都幾慘啊！咁好在乘客都冇乜所謂嘅。咁佢係我發現佢係一個導遊嚟嘅喎，佢係一個韓國嘅導遊嚟嘅，啲識中文但係就唔純正，咁就送咗個豬媽上車。咁啊導遊都叮囑話要喺第四區落嘅，咁啊冇問題啦，咁我哋出發。咁嗰個阿尊媽咧，咁上車就開始傾電話啦，咁就唔知佢講咩，佢就唔識廣東話噶啦，肯定就全程就喺度講韓文嘅，阿拉蘇阿拉蘇，我唔知佢講咩啦。咁我自己就對韓國嘅文化都冇研究嘅，亦都冇睇韓劇嘅。咁韓國俾我嘅印象就係 K-pop 啦，韓劇啦，大長今啦。整容啦、化妝品啦、shopping 嘅啫，同埋泡菜啦。我自己就未去過韓國嘅，咁我反而係覺得佢哋嘅文字係幾有趣嘅。雖然我亦都冇研究，亦都完全唔識啦。不過我都幾中意去體驗下唔同地方嘅文化嘅。咁如果有機會去嘅話咧，我都會想去下嘅呢個地方。咁但係我自己就唔係好中意食韓國嘢嘅，即係唔係幾啱口味嘅。咁韓劇我又冇乜點睇嘅，咁化妝整容呢啲啊更加唔啱我啦，咁我整翻都嘥藥費㗎啦咁嘅樣。咁唯獨是韓文歌我都有聽下嘅，不過就唔係多啦，有幾隻咁啦。咁啊，其實車住唔同國籍嘅乘客咧，都有啲唔同嘅體驗嘅，即係例如佢哋溝通嗰啲語言，你會好好奇啦。咁佢哋嗰啲搭車時喺度周圍望啊，對啲乜嘢係有興趣啊，嗰個感覺都幾特別嘅。咁去旅行都係咁噶啦。遊客對於一啲你睇到厭嘅嘢好奇，咁你去旅行嘅時候，你都對於人哋睇到厭嘅嘢好奇一樣嘅啫。咁啊，嚟到機場啦，咁我就喺4號位就放低佢啦。咁就佢 감사합니다，감사합니다咁啊走咗啦。咁啊應該係解多謝咁嘅意思啦，係嘛？我唔係好知啊。咁啊嚟到機場又要揾嘢做啦。咁而家呢個鐘數好似係未夠2點啊，定挨近2點上下啦。咁就我見都唔係太繁忙，亦都冇人趕車，咁就擺喺度睇下有咩做啦。咁其實呢個位置落完客咧就要走啦，盡量都唔好逗留啦。不過冇人趕又唔係繁忙，就擺一擺啦。咁啊，而家呢個時候啊，車嘅狀態就係顯示可以行多40幾公里度咧，就要入氣噶啦。咁一般嚟講咧，出市區甚至乎去到柴灣咧都夠行嘅。咁我就呢個時間就攞咗支 order 啦，咁就喺機場
出發就去大埔嘅。咁去大埔都係40零公里正路，就點都夠去㗎啦。咁我就諗住去到大埔嘅時候揾個地方去入戲啦。咁我同乘客聯絡嗰陣時咧，都冇問到佢去大埔邊度，因為嗰一刻都冇諗過係唔夠氣嘅。咁啊上咗客之後咧，佢就同我講話去大美督嘅龍尾村，我心諗，唉死啦！咁我即係 Google search 去龍尾村要幾多公里啦，咁啊顯示都要成55公里嘅，咁就嚴重超標啦。咁55公里如果單程去嘅話咧，勉強都係應該係去到嘅。因為個標板顯示係會少啲嘅，咁但係我仲要踩翻出嚟揾氣站咧，咁我相信都係頂唔住噶啦。咁所以我就問個乘客介唔介意，咁我出去嘅時候順路喺機場嗰個油站嗰度打住幾十蚊氣頂一頂先。咁乘客都好好人嘅，冇問題啊，你去啦咁樣。咁啊最後都好彩成功補一補個氣，咁啊繼續出發啦。咁去大埔咧，咁都有唔少嘅同行有問過，咁我哋行大埔係點行嘅咧？咁因為你粉嶺上水咧就可以行屯赤啦，可以行大欖啦，就而家基本上都唔會行吐露港、尖山隧道咁樣過青馬大橋嘅。咁啊大埔啊再過少少，咁有啲人會問咧，咁我係行邊邊咧？咁其實我問過綠的嗰邊咧，咁佢哋就自己會用康樂園嚟做界嘅，咁不過我諗都係好個人因素嘅呢啲。咁如果係近上水粉嶺嗰邊咧，都仲有機會行去屯赤或者去大欖隧道啦。咁如果係直頭係大埔市嗰一邊開始，甚至係去到白石角廣福嗰一邊咧，就會行翻尖山隧道或者城隧，就行青馬大橋嘅。咁我今次都係行翻吐露港入去噶啦，即係行尖山吐露港，咁就沿住大埔中心嗰度汀角路直入去大美督啦。咁龍尾村我都好少去嘅，大美督啲地方好少去嘅，不過就燒烤場嗰個位置附近啦，以我所知，咁嗰條路得一條路嘅啫，咁我都同成日講去到你大一大啦。咁始終入村嗰啲地方同埋路口啊，未必得一個嘅，咁我哋有時 Google 都未必太準確嘅。咁如果乘客能夠帶到咧，咁就盡量乘客帶一帶啦。咁就嚟到差唔多到大埔嘅位置啦，咁就落廣福嗰一段都係封咗嘅，咁就係去汀角路啊，大埔中心呢度咧就已經呢幾日就已經開返㗎啦，可以行嘅。咁我哋就沿住呢一條路一路就直入去大美督方向啦，呢度就係汀角路。咁啊，如果去大埔三門仔啊、比華利山啊、大埔教育大學啊、南山啊呢啲地方咧，就係都係呢一條路入噶啦。咁我哋就差唔多都入到盡頭咁滯噶啦。如果龍尾村近大美督，即係燒烤場嗰啲地方啦，咁啊要啲時間嘅。咁啊一路入啦，入到咁上下咧，我都係睇個客指示嘅啫，因為我都真係唔知龍尾村確實嗰個位置喺邊度啊。咁啊一路都係等下乘客指示啦，睇下邊個路口轉啦，咁就揾到嗰個位置啦。咁啊嚟到呢度就係龍尾村啦，我就好似印象中都冇嚟過啊，經過就實有經過噶啦，咁入嚟啊真係未試過。咁出翻嚟我發現以前唔係我頭先入嚟嗰條路嚟喎，不過都出到去。咁咧呢個鐘數啦，咁我就喺度諗緊我收工好定係點咧？有啲棘啊呢個位置。咁啊行下行下迷惘緊嗰陣時咧，咁我就撳咗支 order 就 Uber 嘅，咁就喺附近，喺呢個比華利山就出呢個尖沙咀。咁大埔我自己就真係唔係好熟路嘅啫，雖然我住粉嶺，但係我好少嚟大埔嘅。咁我撳咗呢支 order，我發現原來喺我車尾，即係我對頭方向入翻去嘅應該。咁我要揾個地方掉頭啦。咁我見到有一右轉，咁啊右轉入咗去先，再掉頭出翻嚟啦。咁啊掉咗頭之後，我都係跟佢個導航行嘅啫，因為真係唔係好識路啦。咁我淨係知比華利山，咁佢就話會所嗰個位置出邊，咁我就跟住個導航嚟到上咗客啦。咁我哋出發就會去呢個尖沙咀
彌敦道嘅。咁啊，其實去到嘅時候，我發現咧，其實佢都唔係彌敦道，佢就係堪富利士道入邊嘅。咁我就跟佢嗰個導航行啦，咁佢就教我行呢個獅子山隧道，行翻尖東海皮過去北京道嗰度出翻去堪富利士道嘅。咁其實如果我自己一早知嘅佢堪富利士道嗰個位咧，咁我就唔會行獅隧嘅咯，行尖山喺海防道嗰度直穿嘅。不過 Uber 咧我就唔係好識操作啦，咁我就淨係拉個巴件去咁，跟住佢個導航一路行嘅啫。而家呢個鐘數就係3點幾4點噶啦，到呢啲時間，咁就出邊都開始多車噶啦，都準備收工。咁我自己出到去咧，都要揾翻支我打翻入去粉嶺收工噶啦。咁時間都稍為有啲緊迫嘅。咁啊嚟到尖沙咀啊，咁啊話一如以往咁實啦。咁呢度就係堪富利士道。咁啊落咗客。咁咧我就攞咗支 order 啦，咁就喺呢個佐敦嘅 QE，即係伊利沙伯醫院嘅日間護理中心，就翻去上水嘅。咁就好好彩喎，就聽到行家話尖沙咀有空中飛人，就喺我穿過堪富利士道嘅左手邊彌敦道嗰度啫喎。咁我就遇唔到有好嚴重塞車嘅情況啦，真係有啲好彩啦。咁嚟到 QE 嘅日間護理中心啦，咁呢個位置就一定要喺呢度入嘅。咁佢就有輪椅，咁啊有個行動不便嘅。咁我就落咗地幫佢手抬個輪椅，同埋幫佢手抬上車啦。咁其實三位都係有啲年紀嘅，咁尤其是連上車都有困難咧，真係一定要抬咧，我就會幫手嘅。我自己未揸的士之前咧，有做過老人中心，有做過復康中心院舍嘅，所以點樣去處理呢啲情況咧，都有經驗噶啦。所以為免有意外發生啦，真係好難講噶，因為有啲重量咧，始終一個人抬佢上車，你得兩個老人家有機會發唔到力咧，跌咗落地下咧，咁就麻煩啦。咁通常呢啲情況咧，我都會落地幫佢手去抬咗佢上車，先再擺個輪椅上車嘅。咁至於擺輪椅咧，我係咪都一定會落地擺㗎啦？因為一嚟輪椅有重量啦，二嚟其實老實講，乘客就唔係好識擺嘅。如果你擺得唔好嘅話咧，有機會會發爆你個尾玻璃嘅。咁嗰塊尾玻璃都有翻一定嘅價錢嘅，就唔同頭玻璃。雖然佢尾玻璃你睇落好細塊，但係尾玻璃有發熱線嘅，嗰塊玻璃先係最貴嘅。咁啊，擺輪椅啦，我自己習慣咧，就將個輪椅抬咗上去之後咧，就會向住車頭方向斜嘅。咁就打斜擺，斜咗之後咧，就揾塊毛巾包住佢個手抽嘅。有啲咩事你遇到大揼又好咩都好，個輪椅真係發向塊玻璃嘅時候咧，都有塊毛巾墊一墊做緩衝嘅。咁今次乘客就去呢個上水嘅鳳溪護老院嘅。咁上水鳳溪護老院咧，就喺呢個上水救護站，即係翠麗花園隔離嗰度。咁頭先 QE 維里道嗰個位出咧，就係行獅隧噶啦，咁就沿住窩打老道入獅隧，跟住之後一路直入吐露港，就我哋而家就上翻去雞嶺迴旋處啦。咁雞嶺迴旋處方向天平村咁樣行嘅。咁我哋轉左咧，就進入咗呢度就係天平村啦。咁啊，通常都喺呢度上下噶啦，天平村。咁之後直入咧，就會向住翠麗花園方向啦。咁就喺呢個路口左轉，咁就嚟到呢個護老院啦。咁落車都係啦。幫手抬埋落車，咁啊安頓好佢哋之後咧，先再開車走啦。咁就搞掂，咁就開車就呢個時候就收工噶啦。咁我就會去氣站入氣，跟住交更啦。咁我呢度咧通常都係向翻馬會道就去塘坑村 S 數嗰度入氣噶啦。咁我自己咧就一嚟就順路啦，二嚟我就自己就傾向入塘坑村 S 數多啲嘅。如果唔係另一間咧，就喺粉嶺華心嘅中石化。咁兩間嘅價錢咧，基本上都係一樣咁滯噶啦。咁 S 數係貴啲啲啲啲咁嘟嘟嘅啫。咁我至於點解會入 S 數嘅原因，就係因為華心嗰個收錢速度實在慢得滯啦。係啊，成日都要排隊嘅。咁我自己就中意入 S 數多啲。咁所以咧有得
揀或者順路嘅話咧，我都係翻到嚟我都係入 Esso 嘅。咁今集就係咁多先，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